多投資者一樣，我輸過錢，斬過倉，冇個信心，揾唔到方向。2019年我全職財經網台，喺稍有成績之際，我就離開香港，重新開始。不過1年前創立咗財富 BB 班，我有幸重新建立我嘅事業平台，有新嘅團隊，喺新嘅地方，有新嘅生活。今年更加完成咗一個美國21日嘅旅程，大開眼界之餘，仲親眼見到投資界嘅傳奇巴菲特，一切超乎想象。你有冇試過迷失、跌倒，需要重新出發？理財投資就係爭取更加多嘅選擇，俾你有更大空間。誠意邀請你加入我哋財富 BB Club， 我哋一齊向夢想出發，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而家去翻就係呢幾間銀行，竟然就係幫緊伊朗係處理呢啲咁樣嘅即係被制裁嘅交易啦。咁樣又配合翻阿馮同學啱啱講，我哋幾日前阿 Scott Bessent 係整個經濟之怒火出嚟，有冇咁啱啊？幾日後就爆單石油女神嘅案件出嚟，同埋呢單嘢咧欺詐案係告咗好耐㗎啦。佢 at the same time 仲喺倫敦告緊佢欺詐啦，都係嗰句，嗰個係個伊朗女神走去告緊另一間嘅石油公司欺詐。你後邊嗰間 HSBC 係諗緊你告完啦，你告完我先至慢慢 compliance 開始慢慢處理㗎嘛，都唔即係 legal department 都未喐，你無端端就點我名喎而家係啦。係啦，所以咧嗰個雖然個案情好有趣，但係我哋未免太 side track 咧，我哋去個重點度啦，就係呢兩件事，即係講緊 Scott Bessent 嚇，仲講呢個史詩怒火，唔係呢個經濟怒火嚇，就話佢 send 咗信俾兩間中國銀行嚇，同就警告溫馨提示。我如果真係揾到證據的話咧，OK 嗱，揾到證據的話咧，咁我就可能會做嘢噶咯咁樣。好啦，去到呢單嘢嗰度，咁而家咧就法官咧就要去法庭啦，就要俾即係呢銀行就俾啲資料出嚟。嗱，再講一次，個石油女神咧講緊係欺詐嘅資料，但係我哋而家執着緊乜嘢咧？就有冇幫伊朗去處理呢個交易嘅資料啦？咁樣。好啦，咁如果你當然你再數遠啲，你可以講緊就話，之前頭先我哋所講係咪？中國就俾咗個衛星嘅伊朗係嘛？咁跟住原來咧就中國背後咧就可能資助伊朗有啲咩零部件啊，係咪？甚至有咩提供嗰啲即係總之提供啲軍事援助啦等等。其實背後講緊一樣嘢就係話，即係究竟美國喺呢個中東伊朗戰爭裏邊，佢點樣去看待中港個立場㗎嘛？係啦，咁即係我哋之前都講過就係話。你伊朗背後就係中國，呢啲就真係直情係小朋友都知道。咁你又要伊朗去算係屈服啦，然後你同中國扮 friend 得唔得㗎咁樣？咁我唔知得唔得，我哋諗緊就如果唔得嘅話，個靈王又發爛渣㗎啦喎。咁你發爛渣嘅目的就係中港或者香港啦，中國人怕你嘅咁香港啦。咁我就喂，咁你香港係咪應該都要同香港即係呢個廣大市民都要講你點樣面對呢個可惡嘅美帝即係嘅金融制裁威脅咧咁樣？嗱，我覺得應該要講嘅噃，即係我覺得應。你問邊個講啊？你問陳茂波，你問金管局。你諗下嗱，呢單嘢咧。金管局咧，嗱你要諗下，首先第一樣嘢咧，嗱我真係唔知其實個情況，因為講真，去到呢啲 operation 咧，就的確唔該下邊有冇同事專家咧留翻少少 comment 出嚟，因為我記得咧，你話我唔知情咧，並唔係一個抗辯理由嚟嘅，即係如果話喂我唔知原來我俾人呃咗㗎，即係其實都係要罰款㗎嘛，嗰陣時咪又罰過幾單嘢。如果我唔知情係可以得嘅話咧，咁啊真係。喂，咁啊真係所有手足全部走翻晒出嚟啦，係咪先？喂，起碼周幸彤啊，做咩咁辛苦啫？係嘛？喂，出到嚟就喂，你係外國代理人，我唔知喎，出翻嚟咯，出翻嚟，係嘛？喂，仲有之前放翻嚟嗰啲咩即係仲喂李卓人嗰啲都走翻出嚟啦，應該係咪？喂，你揾咩6·4集會喎？你咩我唔知喎，唔係不過唔係6·4集會難啲，35+。係嘛？因為35+，喂，你全部都係違犯法喎，我唔知情喎，我點知啫？咁樣，喂，咁就得啦。如果係咁話，
係啊，所以我記得上次孟晚舟咧，其實都係中伊朗嘅啫嘛係咯，HSBC 佢係其實講真唔知情唔係一個理由嚟㗎，所以今次 Telegraph 咧佢咁樣公佈出嚟咧，某程度上咧都係諗緊係咪要準備定要有 settlement 㗎啦，即係佢最多唔罰你好金嘅啫，你最多咪認罪有個 settlement 咯。嗱，但係我覺得個重點喺邊度咧？重點係其實成單嘢咧係好多年已經知道咗啦，即係基本上就有晒證據。其實 at the same time 都係㗎，香港點樣攞嚟規避制裁啊？我都話咯，幾年前出咗大量 report 㗎啦。你睇嗰啲咁樣嘅咩 CFHK 啊，你睇啱啱之前 FactSet 嗰集，全部上晒 report 就係香港點樣走錢走咗出去嘅啫嘛。跟住然後呢單咁嘅 Epic Ferry 唔係呢單 Economic Ferry，而家就出5間銀行啦。就學你話齋，另一單 separate news 嚟㗎，係佢向香港同中國有講過有幾間銀行都 involve 咗啊嘛，然後叫佢哋以後唔好再做，冇公佈過個銀行係咩名嘅嚇，即係大家都估到類似有邊間㗎啦，亦都大家好鬼擔心㗎啦，就係會唔會唔覺意即係匯豐又中㗎？呢樣嘢咧，嗱喺我哋即係又盡量善用時間，又即係詳盡探討啦。嗱，如果你講呢樣嘢，即係所謂金融制裁咧，即係大家諗起幾樣嘢啦。聯繫匯率第一樣啦，SWIFT 係第二樣啦，係咪？嗰時都講好耐。嗱，幾時講 SWIFT 咧？喂，起碼我哋有印象啊，最近啊，都係講緊係 Trump 1.0嗰時候啦。係啦，雙面零嗰時，咁嗰時已經有講過啦。點解嗰時講呢樣嘢咧？因為嗰時開始打貿易戰，咁啊，然後咧過未幾咧，就大家覺得，咦唔係喎，特朗普嚟真噶咯喎呢樣嘢嚇，即係唔係？因為喺啱啱18、19年嘅時候咧，大家都仲以為，中期選舉攞票嘅啫咁樣樣啊。咁然後我可能包括埋馮同學啦，我同好多主持就話唔係喎，呢個認真喎咁樣。所以嗰時候，即係嗰時候個港股仲係接近3萬點㗎，如果冇記錯的話。所以嗰時候我先有個判定就，喂，小心資金走啦咁樣樣嚇。咁結果就不斷咁，大家有目共睹。好啦，咁嗰時候嗰個所謂 SWIFT 嘅威脅就係同呢個有啲類似，就係話如果當美國同中國即係認真打金融戰嘅話，其中會唔會有一招就係喺嗰個 SWIFT 嗰度影響你呢？咁樣樣。好啦，我跳翻去而家啦。而家嘅情況就係話嗱，我同中國打金融戰呢個唔合，即係唔係一個合立法嘅理由嚟噶嘛？即係你要，除非你捉到中國犯一啲罪案，係咪？你唔可以話喂，因為我要同中國決一勝死負，所以咧我就踢佢走咁樣。所有銀行處即係踩場唔係咁踩嘅。但係而家伊朗呢個有法可依噶嘛，係爭在你執唔執行咁解啫嘛。就係話你係根據你嘅法例制裁呢個伊朗，其實俄羅斯都係噶。係嘛？咁你邊個同佢處理伊朗或者俄羅斯處理啲交易嘅話，喂咁咪有問題咯。好啦，去到下一個 point 就係話有咁樣知唔知情呢？嗱，如果你制裁伊朗係琴日發生嘅，你咁唔知情就冇辦法啦，大佬。喂，制裁伊朗幾時嘅事嚟噶？10年都嚟緊啦，大佬，係咪啊？喂，喺奧巴馬前嗰期再前都已經開始噶啦。咁個操作係點樣呢？嗱，我唔知頭先你話想問一啲嘅 operation 上面嘢，嗱，我希望我解答少少啦，因為呢，又係咁啱得咁巧啊，好似冥中有安排。嗱，我其實我第一份工呢，就係我就喺銀行 back office 做咗數年嘅 ，OK 嗱，咁所以呢，我日日對住 transaction， 我日日都對住 SWIFT， 亦都我隔離部門呢，就係 account document 開戶口嘅嗱，所以以上呢幾個話題呢，我都好有感覺嘅。講緊呢個 transaction 咧，嗱，點樣做法咧？就第一樣嘢，全部都經 system 嘅。嗱，佢有一個 list 咧，就會自動 list 咗一啲有風險嘅名單。譬如咁，我諗近期可能譬如伊朗啦，即係我咁講啦。譬如你要轉嚿錢，第一入嚿錢就俾呢個伊朗有限公司，咁老虎都應該會，你個系統都會彈啲嘢出嚟嘅話，我估係咪先？即係如果咁樣都冇事嘅話咧，咁你嘥咁呢個你個系統就可以唔使攞嚟玩嘅。咁你間銀行啊行開啦，基本上係嗱，譬如伊朗啦，譬如假設啦，哈梅內伊應該會中啦啩。ISRG 可能會中啦啩，大佬係咪？即係如果係你即係牽涉咁明顯嘅字，咁咧佢就有個 list 喺度嘅。嗱，咁點解當時我做銀行嗰時都幾緊張，就因為啱啱拉登事件係啦，即係我就係91嗰前後咧就係做銀行嘅，咁所以咧嗰時個 list 咧就會有好多同 ISS 有關嘅嘢啦，咁樣好啦，咁就會彈出嚟。咁彈出嚟你就會睇下究竟呢個有冇？唔係咁啱撞名嘅啫。OK，咁就佢係叫做即係我諗唔到比喻即係總之原來就唔係嘅，證實純粹個名係舊好似咁解啫。即係譬如話係
即係當年去李卓人翻大陸咁樣，原來個李卓人有兩個嘅，有一個係香港，有個靚仔改名叫李卓人。類似唔係啊，何咩啊？係啊，另一位民主黨主席。係啦，譬如我講個無聊少少啦，即係中文容易啲諗例子，即係譬如伊朗係敏感，譬如伊字就中咗嘅。點知原來佢係賣伊麵嘅咁價錢，呢個無聊少少，但係其實好多嘢咧，銀行嘅嘢咧都係好無聊嘅。總之咧就係你人手睇，冇事咁啊，個咁樣咯。如果伊朗呢件事係咁嚴重嘅話，所有同伊朗能源相關咧，理論上全部都會 pom 晒出嚟嘅，所以你係冇可能唔知情嘅。OK， 好啦，我琴日啦，今日係今日我出街呢邊星期二啦。琴日咧，我同阿傑斯咧做 live 嘅時候咧，我哋講咗一個 case 好精彩嘅。嗰位叫做劉唔知劉乜女士咧，就又係19幾年前咧，就而家俾美國嘅 FBI 通緝$1500萬，就係幫呢個伊朗去走私。佢喺香港有890幾間註冊公司，有晒地址，咩花園街啊，好親切嘅。OK， 係啦，我想講嘅意思就係話，你如果有一兩個嫌疑犯嘅話呢，有可疑嘅公司嘅話呢，佢係串連晒，你會全部都知道晒咁樣噶嘛？你而家講緊呢間，即係佢控告呢單嘢係5間銀行喎，大佬係5間銀行，你肯定唔止一個 transaction 嘅話，係咪？所以我想意思即係話，其實喺銀行裏邊根本上就已經係來去自由咁幫呢個伊朗使錢，包括美國自己公司都係。咁你話即係幾咁，即係所以你咪明白點解嗰個即係呢個戰事會搞到咁即係搞到咁難搞咁複雜，咁裏邊啲背後利益咁重要。嗱，呢個講伊朗啫，我成日都我自己我認為點解有時美國即係你又唔怪得晒佢，譬如你執行一啲咁嘅2級制裁，嗱，你真係認真執行咧，嗱，咁你唔使同中國做生意噶咯。係啊，好多中國嘅一啲東北3省嘅嗰啲軍工都有分嗱，但係呢一個就係個微妙之處啊嘛，就係舉個例啊，就係以前銀行業都係咁樣嘅，水清則無魚。regulation 呢家嘢咧，你隔多幾下唔難從嗱，冇人同你講咧，即係呢個係銀行嘅 norms 嚟嘅，就係你走資呢家嘢咧，你總之你兜嘅幾廿萬個圈啦，你中間 transaction cost 多啲咧，睇唔到就當睇唔到，咁我哋中間就算啦咁樣。咁所以以前個世界咧，其實我懷疑嗰個 economic theory 真正嗰個意思咧，其實佢唔係前面嗰句話我而家要搞 economic theory， 而係講問題係話，喂，我係要用到 full range of available tools and authority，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話，唔好意思，喺談判期間呢啲所謂水清則無魚咧，全部暫時要停一停。嗱，你問我咧，我覺得未來銀行業、金融業都係㗎啦，不嬲金融業都係水清則無魚啦。之後會唔會繼續同伊朗有貿易咧？我相信咧或多或少都會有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問題咧，我哋呢個時候撳一撳嗱，所以我唔會擔心嗰個咩 shift 嗰個情況，即係我唔覺得香港會死 shift 嘅。咁係我話即係唔好意思啊，我而家又登緊香港。我覺得好多嘢都估，當時好多嘢都估唔到嘅，係咪先？你但係我覺得就係。但係我覺得就係話，會唔會有啲銀行要俾人罰款啊？有啲乜嘢投資要俾你 transaction hold 一 hold 啊？呢啲係好有機會。而事實上呢一個做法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喂，咁你呢啲時候麻煩，今年啊 HSBC 嘅業績俾你罰款罰鬼晒啊！咁都唔係好事啦，係嘛？即係你唔使搞 shift 啦，你連續幾年俾人係咁罰款，咁已經構成緊一個壓力㗎啦嘛。咁今年其實我最擔心咩咧？嗱，我落幾個主腳啦。嗱，第一。我哋要即係呢個探討係假設美國會做啲嘢，咁而家你見到咧，嗱，佢出咗信俾即係嗰個經濟憤怒啊嚇，佢俾2封信銀行嘅話咧，即係做緊嘢，因為你唔會 Scott Bessent 喂叫個秘書喂得閒寫封信俾問下佢，即係佢出得信即係一定係有法可依噶嘛，即係呢個行政命令嚟㗎係咪先？好啦，咁啊假設要做嘢先啦，咁嗱如果冇呢個假設咧就唔使講噶啦，咁然後嗱亦都嗱你話如果俾錢了事咧，我都可以快啲講呢個 point 先。嗱，如果問題就係啦，如果罰款，即係話，譬如假設喺嗱，佢承認咩罪先？嗱，如果佢承認喺香港同你伊朗做一啲嘅譬如洗錢嘅行為，然後要同你庭外和解，即係佢認咯。嗱，你喺你駐英國嘅分行或者駐美國咧，就庭外和解冇所謂嘅，視作等閒，乜嘢都可以庭外和解。Everything have a price。中國唔同喎。係嘛？喂，中國係唔可以褪過大佬。你咁樣，我話知你喺英國貴到點樣樣？香港匯豐銀行就屬於中共嘅，
係嘛？你係中資背景嘅。香港嘅匯豐銀行，你去同人哋俾錢庭外和解，你認嗰條嘴，你喂共產黨制唔制先？我覺得一定唔制啦。但係佢制唔制都好啦。其實我記得今日我而家頭先撳咗好耐，好似揾唔翻篇新聞出嚟。其實係有個香港官員出嚟講咗嘅，係有個類似金管局銀監嘅人出嚟講咧，就話嗱，制裁呢家嘢咧，香港係唔執行嘅。不過即係佢係下一句就係，但係我哋要做美元生意，所以我哋都要咧接受美國政府呢一 part 嘅嘢。其實嗰啲好呢個咧，等我就為大家解釋下嗰個 SWIFT 嗰樣嘢啦。呢同以下嘅解説咧，長話短説咧，其實我就係2019年就講過。大概一次啦，嗰時有好多人就少少誤解嘅 SWIFT 係嘛？首先 SWIFT 呢個係一個 network 啦，一個你有人認為一個聯盟咁樣啦，係咪？即係所謂金融業啊，透過呢個 SWIFT 嘅體系咁樣，咁然後咧就去作出溝通，令到好便利大家做 transaction 咁樣。呢個體系都唔係美國話事，係唔係美國話事嗰唔重要。嗱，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咧就係真係非常之好嘅一個例子啊！全球能源價格，全球能源出口伊朗佔幾多啫？1%啫嘛。佢有乜嘢資格去動搖咗全球嘅能源市場？就係霍爾木茲海峽啊嘛！即係佢唔係佔好多油，中間好多油係沙特出、阿聯酋出，但你要經佢嗰度啊嘛。嗱，而家講美金就係咁嘅情況。全球 transaction 裏邊，你點樣拗都好，美金佔一半咁滯，係嘛？你可唔可以完全唔經美金呢？嘥氣啦！你淨係講香港先啦。你淨係香港冇美金，你諗下啫，邊個可能呢樣嘢？所有嘢全部都經美金嘅。OK， 你唔經美金得，你咪變翻，即係你咪變咗中國真係其中一個。中國而家都要靠美金，你咪本幣交易咯。但係你本幣交易出到嚟嘅咪就係你淨係買到中國貨咯。你買中國貨買到幾多咧？有好多貨你買唔到噶嘛。咁所以其實你一有 transaction， 一有貿易，你唔好講貨添咧，你仲要投資咧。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賺咗錢，我想買 bank。咁你唔通買咩？我買港股啊，又或者係啊，你諗咁你一定係啊，你起碼冧晒㗎啦。基本上你冇咁好啦。咁而家個問題就係話美國會點樣做法咧？咁樣嘅，佢唔可以。你估係你美國話事啊？咩事？我自己中意用美金啊，關係鬼事啊！呢個你要知有少少基本認知，所謂嗰個美元個交易呢樣嘢就最尾你嗰個美元係唔係合 valid 嘅美金咧？係美國話事，因為佢印出嚟噶嘛。咁你話，咁啊印咗出嚟，嗱紙幣就梗係吹你唔漲啦，係咪先？即係譬如我同阿 Jackie 買，譬如你同我買教家酒，咁你俾100蚊美金我咁樣樣，咁你個美國係吹我哋唔漲，呢個係事實。好啦，如果你電匯100蚊俾我咧，呢個好玩啦。嗱，你喺英國。你電匯100蚊俾我，即係話你英國嘅某戶口電匯到，譬如假設係我嘅台灣富邦咁假設啦。嗱，嗰個 flow 係點咧？就係話你假設我當你係即係揸兜啦，即係咁噏啦。OK，咁你揸兜咧就會喺美國有個戶口，係咪？因為 suppose 你喺當你揸兜裏邊，你揸兜裏邊你係綁嚟嘅啫嘛。好啦，你揸兜裏邊嘅美金。你點樣俾我咧？直接俾唔到我噶，你就會去俾喺美國嘅揸兜戶口。咁然後咧，我富邦咧都喺美國有個戶口。咁啊揸兜就俾富邦。咁然後咧，我美國嘅富邦咧就會同我台灣嘅富邦講得啦，我收到100蚊美金啦，你可以轉翻一嚿錢俾佢啦咁樣樣。但係當中就講得好複雜，但係。就而家電匯就好快啫，可能係1個2個鐘頭之後搞掂。就跟住咧，中間個實質嘅操作咧就係你間銀行就會俾一個 SWIFT ，SWIFT 係個 message，OK， 俾個 message 咗啫。嗱，我呢邊嘅 Jackie 風咧就會俾美金100蚊嚟咁樣。我哋經過中轉銀行嚇，咁咧就可能係美國嘅揸兜，然後咧就再經美國嘅富邦就會去到你嗰度啦，即係咁類似咁嘅情況咁樣嘅。咁而家個問題就係話，我係美國嗱。我覺得揸兜有啲問題喎，你話嗰100蚊落嚟買教家酒啫，我都唔係喎，我覺得你嗰錢係俾俄羅斯喎 ，hold 住先，全部夾住夾一夾，淨係呢下夾一夾，停一停，已經令到你個金融 transaction 係真係好煩噶啦。香港點解做個金融中心就係因為你個美元交易係暢通冇咗啊嘛，你所有嘢都要停一停，撳一撳，嗱，即係得罪講句，即係譬如話我而家身處呢個地方。你收1蚊美金，你都要申報噶，
喂，邊度嚟啊？嗰啲資金？我想講咧，邊一度停一停，然後搞到好煩咧，咪就係你身處嗰度咯。你身處嗰度啊，攞本 checkbook 又難。哇！你真係你有冇去過？大家有冇去過你嗰度旅行？你去嗰度旅行，我冇試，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即係我咧，因為喺英國咧，你去即係英國你買嘢全部信用卡噶嘛，咁根本上你唔會有 cash 喺身噶嘛。我琴日先發覺原來我屋企梗係1蚊英鎊都冇，即係我而家諗咗好耐，我去係完全冇晒 bank note，乜都冇啦咁樣。咁好啦，去到台灣。如果我 miss 咗成個嘅嘅機場入邊嗰個兌換啦，係咪先？我只係得翻一張嘅即係英鎊喺台灣嗰度，你點樣換到台幣？你去台灣旅行你就知道啦。我係要行4間銀行，係咪先？我由 office 喺大同嗰度行咗4間銀行，間銀行都同我講冇兌換服務喎，做唔到遊客兌換服務喎。然後我要去咗一間大同嘅台灣銀行嗰度，然之後我仲要係等15分鐘。將個 passport 攞出嚟，我點解要喺呢一度要兌換？有冇搞錯？你呢啲咁嘅地方，完全明白，完全明白嚇。咁咧就嗱，即係由於我身處呢個地方，我就要必須。通常佢哋好中意咁樣講嘅啫。我必須這樣說啊，因為所有嘅政策同埋情況咧，都係有其歷史嘅背景同埋原因。我哋希望盡量可以背景200蚊美金就嗰次我彩色㗎，兌換緊200蚊美金。係有其所有我哋因為對資金嘅來去流就好謹慎。你知而家呢個滲透問題相當之嚴重。嗱，所以嗱，即係有時要減少大家嘅摩擦誤會啊！咁所以點解要成立 HKCC 高雄咯？就係咁解啦！就係要努力作為呢個台灣同埋呢個香港嘅橋梁，增加溝通啊！所以大家多謝住。各位大哥，射住就係咁。喂，射住都冇用啊！你睇翻呢個睇法，你就知啦。就係英國即係你台灣嗰一個嘅外匯管制，你咪搞到就係點解我都話啦，香港啊，如果19年搞成咁，最有機會發達嘅地方喺邊度？Suppose 係台灣嚟噶嘛？你最近啦，將啲人搬晒過去啦，將啲錢搬晒過去，你 capture 晒噶嘛？但係你最後發覺啲中產嘅錢係去晒邊咧？又或者嗰啲大部分資源去咗邊咧？去咗英國。即係其實你發覺竟然係翻咗去109,000丈遠嘅英國，或者去加拿大都唔會去台灣。其實就係個 financial 嗰個自由度，再講對個經濟影響美金嘅便利程度咯。係啊，冇錯。所以香港咧就慣咗，係咪？我哋即係香港嘅唱美金、走美金咧，簡直要呼吸一般嘅。OK 嗱，但想講咧，其實呢個全世界好多國家都唔係嘅。OK，不過香港我唔知係咪叫縱慣，即係譬如英國又係。英國又係做開美金生意，係咪？香港做開美金生意，咁你覺得全世界都好輕鬆？咁其實又唔係嘅，即係香港係超級無敵輕鬆咁樣。好啦，而家講緊呢個輕鬆，嗱要記住係你做美金生意好輕鬆呢樣嘢，你同美國嘅金融體系或者個美元體系係高度連接嘅。而家我係美國，我就提出一個問題，就係點解你咁多 transaction 都係同伊朗、俄羅斯有關，甚至同中國有關？我只要要求所有銀行喂 check 清楚啲 ，check 緊少少噶嘛。喂，你好頭暈㗎。嗱，因為點解呢？如果你真係牽涉嗰啲假設係犯罪集團有關，咁嗰啲可能 AI 都 check 到啦。你匿埋喺民間裏邊，嗱，你要知道，而所有即係你喺一個偉大嘅帝制之下，喂，帝制之下就莫非黃土，所有民企最尾都係國企。咁好啦。嗱，好簡單啫，即係譬如話，之前咪曾經曇花一現，將嗰啲咩騰訊啊、百度擺咗個 list 裏邊嘅。咁我想問下，我想問翻美國啦，Scott Bessent 咁樣。咁啦，而家騰訊突然之間或者係百度、阿里巴巴嗰啲，突然間買100萬架無人機，即係咁假設啦，佢唔使要 suppose 唔使自己買嘅，OK， 係佢自己識做。但假設買啲無人機技術咁假設，咁你覺得點咧？你咁熟面口，你有無人機你係嗰邊，你點解喺伊朗嗰邊又見到嘅咧？咁你點呢？跟住然後百度、騰訊等等一堆公司唔係啊，我哋屋企可以用無人機嘅，你唔俾啊？咁你美國點樣做呢？而家個問題就係呢，同埋你美國個情況唔單止係講緊佢買無人機點啊。嗱，譬如我當陳茂波先啦，雖然呢啲係 work against 我 interest 嘅，即係小弟持有港交所嘅都唔少添，係啦。咁但係我假設咧，點解我好係？咁即係你諗下個問題咧，就係喂，如果而家香港 IPO 上市係好咗好多，好活躍噶嘛，因為全球第2啊嘛。咁但係多咗好多奇怪公司上嚟上啦。咁但係我一直都睇好嘅，因為我睇好原因係咩咧？就係喂，全世界全中國冇乜地方走到資噶啦，你香港你開個窿俾佢啦，你都繼續做呢件事。咁但係 what if 啊？係啦，嗱，所以
我睇下先而家410，我係我今朝先買嘅咋，今朝所以我仲賺咗0.幾% 嘅，係。OK， 你 mark 低佢啊，係410度啦，係啦。咁但係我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啦，喂，如果呢個 IPO 上市市場下邊有一班人要入市噶嘛，咁入市嘅時候咧，其實當其時喺美國已經出咗聲音出嚟噶啦，喂，佢話你可唔可以你啲咩退休基金啊，你啲 JP Morgan 啊，你啲銀行，你唔可以，可唔可以唔好做 underwriter 咧？可唔可以唔好咁快衝入呢個市場咧？人哋啲 AI 上市，然後美國都查翻㗎，喂，好多都係即係啲大嘅銀行幫佢後邊立咗堆貨先，路演嘅時候攞咗堆貨又試過啦。一啲美國嘅律師行幫佢做即係上市嘅程序又試過啦，會計師幫佢做審計又試過啦。後兩者冇所謂，因為你嗰啲都係專業服務啫嘛。喂，如果我哋啲銀行嘅錢唔可以投資呢啲 IPO，until 有個白名單嘅話，其實你呢堆 IPO 都賴嘢㗎啦，即係都麻煩嘅啦。你想唔想好咧？係咪先？呢啲都係個問題。嗱，所以咧，即係而家嗱，即係最少 round up 啦，即係話所以我係中國咧。你係求神拜佛，美國快啲搞掂伊朗佢。嗱，呢個亦都係有個誘因，點解中國係要而家積極參與咗？係咪？都係成個頭嗰幾個禮拜，佢係悶聲發大財。咁而呢個亦都係美國嘅博弈，係咪？即係話我希望辣到你金主嗰度，等你嘅金主施壓佢，等我快啲傾掂數，因為我都想快啲鬆人，快啲走咁樣樣。嗰個籌碼係咩咧？就係話啦。好似 Scott Bessent 所講，嗱，如果我證實咗你呢兩間銀行係真係有幫伊朗嘅，咁我點做呢？喂，好簡單啫嘛，咁我咪全部同呢間銀行相關嘅 transaction，我咪 hold 住先咯。因為我唔係唔信，我已經係唔信你呢間銀行嘛，因為你證實唔到嘛。咁你問我呢啲嘢，幾十年前都係咁樣噶啦，好似咁講，大家講即係水清無魚，大家都知道啦，走錢嘅嘢，香港走錢天堂呢啲邊個唔知啊？咁樣係咪？美國自己都有着數噶。係咪？你美國當然唔係乾淨啦，係咪先咁樣？咁但係喂，而家講緊國大事喎，國家大事喎，講緊伊朗戰爭喎，係咪？就唔係講呢啲咁嘅利潤噶咯。咁好啦，所以美國嘅籌碼就係話，如果你再撳到伊朗嘅話咧，我呢個自己諗啦，咁我就要加強施壓，就喺經濟金融戰嗰度。咁所有同伊朗、俄羅斯有關嘅，或者伊朗冇講俄羅斯算啦，譬如淨講伊朗有關啲，我咪全部 hold 住晒咯。咁呢個就係好嚴重噶啦，基本上，因為你係針對銀行，我都未講針對地區，你就針對銀行都竟然好嚴重吓。咁呢個就要就去睇翻你中港而家點樣處置呢樣嘢啦。喂，同埋有個好處嘅就係而家今次咧都仲係講緊 HSBC UK 嘅啫。嗱，咁啊，所以嗰陣時呢個時候咧，嗱，呢個我哋今日唔會講噶啦，就係要問翻嗰個伊朗能源女神就係講緊係唔喺香港啫，但係你 Scott Bessent 背後嗰撇嘢全部同香港有關噶嘛，好。唔係，所以其實我哋成日都諗緊嘅話，喂，係咪 HSBC 分翻開兩間好啲啊？即係我哋分翻開一間污糟嘅，一間乾淨嘅。HSBC UK 咧就乾淨啲啲啦，都唔係好乾淨噶啦。你知 HSBC 做開啲生意，咁但係你個 HSBC 香港嘅，你咪專做嗰啲生意咯。有啲咩事我犧牲咗佢都好啊嘛。咁甚至乎嘅，喂，而家你都拆開晒啦，你仲有恒生咧，你仲有 HSBC 做其他咧，咁你恒生做翻 local 嘅，係咪先？最後一個 point 都非常之好啊！匯豐咪就係香港咯，你就要嚟昆鬼佬啊，你要昆外資啊嘛，遮醜布啊嘛。如果拆開一個香港嘅匯豐銀行，咁你同國有銀行有咩分別啊？點解我要信你？你信得過你匯豐嘅品牌，就因為你係國際銀行，係嘛？你係同呢個英國係你係源自於英國，雖然你個名叫香港上海匯豐銀行，咁但係大家都信你背後一間。即係你有個制度，有個國際公司，雖然呢個制度根本爛晒喺我眼中。英國呢個英國自己呢，就抵死啦嚇，佢又唔想分拆，因為最賺錢係香港。我係中國，我梗係死攬住，我梗係唔拆啦，係咪？但係咧，佢內部已經拆開咗 HSBC UK 同 non-UK，即係益香港嗰 part 嗰啲 regulation。即係如果大家喺英國有 HSBC 銀行咧，你會知道咧 HSBC UK 同香港咧，簡直好似兩間銀行咁。除咗個 Global Money 可以，除 HSBC 呢個四個字係有關聯之後，其他嘢全部都冇關聯。你講得好啱。好啦，你可能我估到你嘅問題就係問：假設我哋有個假設，伊朗傾唔掂數，而美國發爛渣，真係搞你匯豐㗎嘛？咁你可能問啦，喂，如果我係中國，或者如果我係政府，不如拆開佢，你咪搞我唔到咯，咁樣樣唔會咁諗。
即係我認為我係中央，我就唔會咁諗啦。我因為唔拆你匯豐作為國際銀行，我就可以做我嘅嘢啊嘛，咪包括咪使錢咯，咪包括走錢咯。喂，唔係，如果真係俾人制裁咪制裁咯，唔關我事，係嘛？係咪用完即棄咯，係嘛？就係咁樣啫嘛。即係只不過就係話你香港而家面臨咁嘅情況，你哋點樣面對呢個問題啦？就係咁。喂，但係你諗下喎，即係而家可能講緊中銀都係用同一招㗎。中銀有兩間中銀㗎嘛，中銀同中銀香港㗎嘛，即係中銀香港嗰個係中銀香港括弧國際咧，就係你基本上係拆開咗兩間嘢做唔同 service 㗎嘛。其實香港 suppose 都應該要有一啲銀行係專做洗黑錢，係咪方便少少咧？即係係咪先？即係使啲唔係好即係香港唔黑、美國黑嘅錢，係咪先？唔係咁你咪專做嗰啲嘢咯。我哋學術啲咁講，所謂洗黑錢就即係利用香港搭通世界嗰個金融網絡使出去啫嘛。其實咁啊係啊，咁人哋都唔會理你嘅，因為大家都係即係呢度係一個賭場嘅話，都冇人理你嘅，直至到你嗰啲交易 transaction 係對我不利嘅，咁我咪做嘢咯，係嘛？不過你咁樣講其實又真係，即係我咁樣講又真係唔得嘅。即係如果我真係開一間銀行，我係專洗黑錢嘅，我大陸已經有好多啦。即係我使鬼開香港一間，即係香港就係將個黑水同白水 mix 埋出嚟撈勻。冇一個洗黑錢係會當天發話，我係專洗黑錢嘅。佢表面一定唔係咁講啊。其實我係賣收藏品啊，其實係咪？其實我賣酒啊。喂，咁樣講好似講到我都係咁樣。唔係我唔係，我真係我淨係賣酒嘅啫。OK， 我真係賣酒嘅啫，係咪？喂，唔係嗱，我係做 crypto 噶，唔係我係做出入口貿易噶，咁樣好似嗰個姓劉嗰個被通緝嗰個，我都做出入口貿易，我做 purchase 啊嘛。黑錢就係唔見得光，佢就唔會同你講話，我係同你做洗黑錢嘅。OK， 冇咁串嘅。OK，I'm special。係啦，一定係背後表面上一定係一個好靚嘅一個包裝嚟嘅。咁而家香港就係個好靚嘅包裝。即係國際金融中心，但係呢件事如果玩大咗、玩難咗咧，咁就翻唔到轉頭噶啦，咁樣。咁啊，我哋但係其實我知道香港已經做咗好多嘢噶啦。近排咧，明報定係應該唔係雜誌社做咗個報導。其實我以為係已經做得好好咧，就係伊朗有啲人喺香港住咧，喺香港開唔到戶口，佢話跑咗6-7間銀行都開唔到戶口啊嘛。咁事實上我亦都諗緊就係，喂，香港其實我哋啲 old money 雖然唔係好 old 啦，即係呢個係中國嘅問題啦，因為基於你每20年就抄人家一次啊嘛，即係你由文革開始慢慢抄一次家咧，我哋就唔係好多 old money。喂，但係我哋都足夠 accumulate 到一啲嘅資產嘅人咧，其實係唔需要一間銀行係做得咁撈時噶嘛，或者做到咁水清則無魚啊嘛，都養到一啲普通幾唔錯嘅 local 銀行噶。咁所以我就係以為就係呢啲唔係呢個洗黑錢股就越冇咯。咩啊？呢啲唔係國家級任務嚟噶嘛？你唔係銀行打工仔嗰啲邊會特登？喂，你估呢個以前嗰啲咩真係好似社團嗰啲咩？喂，我嗱你即係好似以前嗱你經我OK 啦，我幫你使係咪？即係好似小足卡咁樣啊？足卡你啲錢俾晒我使，咁唔係咁樣啊嘛？即係打工啫，基本上。但係國家令到，好似你想講嗱，最後講埋呢 part 啦，你就話開戶口我哋都搞公司。係咪？我哋都經歷過，香港戶口係好難嘅，但係呢啲公司好難咯。呢啲公司咁易開，喂，開幾十間做貿易，一開好多戶口，然後你同我講你唔知情，冇搞笑啦。咁啊係，你諗一諗，我同你當其時喺香港啊，即係以前喺孟晚舟年代，我哋都差唔多出嚟創業，個個都話難開。嗰陣時我哋開戶係啊，難咗好多。我哋嗰陣時開戶可以開成年噶嘛，可以係成年都未搞戶口。識人開1年咯，唔識人你淨係開幾年咯，咁樣即係當然 average 都會開到。但係煩好難咯，你邊咁容易開啫？我嗰陣時仲陰公添啊！我開社團戶口啊，即係嗰啲咧喺警方下邊登記嗰啲 NGO 戶口咧，即係一張 form 仔嗰啲咧，哇！嗰啲開極都開唔到嘅，間銀行過去咧都係同你唔開嘅。咁你係私人公司反而仲好少少。咁臨尾而家都冇啦，而家即係係咯。係啊，所以我都話你 personal 係憎呢個匯豐，係你 personal。唔係 personal，我憎。我覺得 HSBC UK 幾好。HSBC 好少，HSBC 好少少嘅，係曾經解封過。係，佢先凍咗你先嘅，佢唔理3+21，佢全部凍結咗你先嘅咁樣。咁跟住之後放翻少少咁樣嚇。咁但係恒生就完全冇。我對 HSBC UK 幾好啊，唔錯啊。UK 咁，梗係 UK 咁唔同啊，大佬係咪先啊？
啊。好啦，喂，咁啊差唔多啦。嗱，即係所以咧，嗱，如果大家聽到好煩惱嘅話咧，我都在此致歉，因為真係都係有啲頭痕喺度嘅。所以咧，如果太過苦惱嘅話咧，嗱，我哋 relax 飲杯格魯吉納葡萄啊。係 Bravo 就係加852891660926啊，查詢最新嘅酒單啊 ，OK 咁樣，咁啊，你下次攞翻張酒單出嚟啦。嗱，by the way 啊，呢個我哋可以先宣佈嘅，雖然我哋都係啊籌劃中，我哋係想籌劃中啊，即係睇下有冇啲即係酒嘅 course 出嚟嘅。不過我覺得好複雜咁解啫，我都唔明。以前喺香港搞酒班幾容易，係咪先？我哋開咗咁多次，唔係因為我哋而家都即係遠距離，我哋又想有少少嘅即係優惠，令到啲即係海外網友。因為酒 course 同所有 course 係好唔同，即係你齋講咧就唔係得係嘛？咁但係即係唔係方圓嗰啲咧，我哋上堂攞住 Excel 表喺度傾，係啦。咁你即係債券班就唔需要每人拎住隻債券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有酒，即係如果酒班，如果大家有可以的話，譬如話你可以即係買到支酒咁樣，咁啊可以過癮啲咯，係咪？我哋都傾得開心啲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籌劃中。總之咧，就同阿 Jackie 就傾噶啦嚇 ，OK。咁啊，希望我哋就不日上演嚇，咁啊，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啦，就係咁啦。即係我哋都要爭取多啲收入。開始有個咩㗎啦？有個威士忌嘅嘢出嚟，應該就嚟。正啊！因為我發覺不知不覺間咧，原來我買嗰桶威士忌已經等咗1年啦。咁所以其實聽聞有3年我就應該攞到200零定300零支威士忌喺手，咁所以我又冇理由一條友懟晒300幾支威士忌噶嘛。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幫到你可以幫我攞少少。可能之後港交所業績令到你會想飲多啲威士忌。喂，好啦，喂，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感謝各位網友支持啊。咁啊大家靜待我哋嘅 update，就下次節目再見啦。OK，thank you，拜拜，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㗎啦！即刻加入我哋CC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㗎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多投資者一樣，我輸過錢，斬過倉，冇個信心，揾唔到方向。2019年我全職財經網台，喺稍有成績之際，我就離開香港，重新開始。不過1年前創立咗財富 BB 班，我有幸重新建立我嘅事業平台，有新嘅團隊，喺新嘅地方，有新嘅生活。今年更加完成咗一個美國21日嘅旅程，大開眼界之餘，仲親眼見到投資界嘅傳奇巴菲特。一切超乎想象，你有冇試過迷失、跌倒，需要重新出發？理財投資就係爭取更加多嘅選擇，俾你有更大空間。誠意邀請你加入我哋財富 BB Club，我哋一齊向夢想出發。